自己，而因為上帝嘅話語，因為上帝嘅帶領，因為上帝嘅心意咧，所以我就好啦，夜晚去啦。咁去到之後咧，我6點鐘先到，5點鐘開始啊嘛。我6點鐘去到咧，啲人都食到七七八八啦。咁我再睇下，滗翻啲渣嚟食，仲有一嚿雞咁咯，仲有一啲唔知咩，原來係魚嚟嘅，一嚿兩嚿魚啦。咁啊，仲有啲汁，有啲 beef 撚單，剩翻啲汁啊冇晒㗎啦已經。咁啊，仲有啲飯嘅，呢支第一輪都食晒啦，係咪？第二輪去到冇乜嘢食㗎啦已經。咁但都唔錯啊，幾好食，我又唔係食得好多啦嗰啲嘢。咁咧就有機會同呢位 Eric 弟兄啦，Eric 係牧師嘅仔嚟嘅，佢成日都話我未結婚㗎，揾緊女朋友啊咁。本來想同我介紹自己 ，I'm Eric from South Korea， 即係你知佢哋講英文，同埋我咧我仲未有女朋友揾緊，佢好怕醜㗎呢個 Eric。咁但係嗰晚咧，我發覺到我認識咗咧一班中國嚟嘅弟兄姊妹，有啲咧曾經見過，但係從來冇機會坐低傾過偈嘅。咁咧，終於咧有機會，佢哋啱坐我對面啊！呢一位咧就係福建嚟嘅，佢個名叫陳賜。咁咧，佢曾經去英國讀完 master 㗎。咁今日咧，神帶你去嗰邊讀書咯。咁呢一位咧係河南嘅姊妹，又係叫 Hannah， 佢個名叫黃靜啊。佢咧就而家喺新疆服侍主，而家仲係學緊英文啊。咁呢位黃一我唔係好清楚佢，呢位 Parker， 呢位木蘭佢太太，我好彩你唔係姓花，咁就花木蘭啊。Parker 同木蘭，佢哋咧應該係西安嚟嘅，咁呢個佢哋嘅女。咁認識咗佢哋之後咧，就傾咗好多偈，特別同埋阿陳琪同埋阿黃靜 Hannah 傾好多偈之後咧，佢同我分享咗咧，原來喺嗰邊咧都有侍奉嘅侍奉。呢一位咧係應該係叫做奸國，佢嘅爸爸咧叫做金志陽，太太叫黃麗君，呢個女咧叫奸國。佢哋唔係信主嘅，但係奸國啦，因為神經線上邊唔知係咪癌細胞定係點咧？佢爸爸媽媽大陸嘅樓賣咗，然後帶晒我諗去到新加坡就幫奸國嚟醫病。咁原來咧陳次同我姊妹同我講話咧，佢話原來好似咁樣嘅家庭咧，唔單止係一個，係好幾個咁嘅家庭。咁我而家喺度聯絡緊，希望有機會咧，我哋去探佢哋咯。咁同埋另外一位家庭咧叫鄭玲，佢喺河南嚟嘅，佢哋有一個11歲嘅仔係癌症。咁原來咧，哇！喺順服主嘅時候，當我願意去放低我自己嘅時候咧，原來上帝俾我第一個心意，原來係冇錯嘅。透過呢個地方，其實我知我去呢度咧，就要去認識一啲人，係主嘅事工嚟。原來我願意放低自己嗰陣時嘅時候咧，上帝就帶我進入去佢嘅計劃嗰裏邊。假如我今日我唔去食呢一餐，即係我好嬲，我唔係好嬲，我唔開心啦，我好攰啊，咩原因都好啦，我真係唔去，我就會有咁嘅機會去同佢哋傾多啲偈，認識佢哋多啲。原來咧，當你去放低自己，聽神嘅話嘅時候，神嗰道門先至係會去打開。原來話咧，你願意放低嘅時候咧，你願意順服嘅時候咧，嗰道門咧就會去打開。呢個係上次我哋睇過㗎啦，就係咧收成8倍嘅收成，同我哋螞蟻嘅兵團。喺呢度咧，仲有大概一段小嘅時間咧，我想同大家睇一段嘅聖經，睇馬太福音嘅25章1到13節。馬太福音嘅25章1到30節。25章1到30節。Derek 幫我哋讀好唔好啊？我揾緊。慢慢嚟。馬太15章。我哋喺14節讀起好啦，唔該你，唔好意思。14到30。14到30，天國又好比一個人要往外國去，就叫
人嚟，把他們的家業交給佢哋，按着各人的才幹給他們銀仔啊！係一個給了5000，一個給了2000，一個給了1000，就往外國去了。那領5000的隨即攞去做買賣，別外賺了5000。那領2000的也照樣別賺了2000，但那領1000的去掘開地，將主人的銀仔埋藏了。過了許久，那些僕人的主人嚟了，和他們算賬。那領了5000銀仔的又帶着另外的5000來，說：主啊，你交給我5000銀子，請你，我又賺了5000。主人講：好，你這又良善又忠心的僕人，你在不多的事上又忠心，我要把許多事派你管理，我可以入嚟享受你主人的快樂。那領2000的也來說：主啊，你交給我2000銀仔，請看，我又賺了2000。主人講：好，你這又善良又忠心的僕人，你在不多的事上又忠心，我要把許多事派你管理，可以入嚟享受你主人的快樂。那領了1000的也來說：主啊，我知道你是忍心的人，冇有種的地方要收割，冇有散的地方要聚斂啊！我就害怕，去把你的1000銀子埋藏在地裏。請睇，你的原銀子在哪裏？主人回答說：你這又狠又懶的僕人，你卻知道我冇有種的地方要收割，冇有散的地方要聚斂，就當把我的銀仔放俾兌換銀錢的人，到我嚟的時候，可以連本帶利收返。度過他這1000來，給那有10000的，因為凡有的還要加給他，叫他有餘；沒有的，連他所要的也要奪過嚟，把這冇用的僕人掉在外邊。黑暗裏，在那裏必要哀哭切齒了。唔該晒你，戴律，辛苦你。咩識讀廣東話？冇問題啊，讀得幾好啊，講多啲啦。幾好啊，幾好！其實呢個呢，才幹嘅比喻呢，大家都好熟悉嘅可能，咁亦都可能呢，有啲會新嘅，好似阿 Sally 呢，咁可能比較新啲。喺度講到其實才幹比喻係係個比喻，比喻裏邊耶穌話：天國好比一個人要往外國去，佢就叫咗啲僕人嚟，將佢嘅家業呢分開交俾佢哋管理。呢個家業係屬於嗰個主人嘅，主人今日要去一個遠嘅地方，唔知幾時翻嚟，咁但係呢，就將啲家業交俾佢哋做管理，咁按住各人嘅才幹呢，就分俾佢哋。今日之後再睇嗰段聖經啦，就話呢，聰明嘅人同愚蠢嘅人啊，唔會啲人係冇才幹嘅，個個都有啲。
有啲覺得多嘅，如果神覺得你多，呢個主人覺得你多，我就分多啲俾你。如果係少嘅話咧，佢按合適你嘅去分俾你。咁但係咧，每個人攞到呢個才幹之後咧，聖經話就好似譬如英文叫做 5 talents 5個嘅 talents， 一個 talent 可以1000蚊咁樣樣，可能係5000蚊啦、5000兩啦、5000、2000、1000係個數目字嚟嘅。然後呢個主人咧就去咗外國咯喎，唔喺本地喎，離開咗外國喎。咁咧佢話攞到5000嗰個就係做買賣，又賺到5000，攞到2000嘅都照樣賺咗2000。但係攞到1000嗰個咧，就喺地下埋個窿，將佢擺低咗，好似呢啲咁。當然呢個唔係擺地下啦，或者呢個咧，哇好珍貴喎呢啲，我唔好種啊！陣間呢個好似主人俾咗一包咁嘅種子我就話：哇咁辛苦，出邊種好難喎。阿 Derek 話：姐種乜都死嘅，啲泥都唔得嘅，嘥氣。唔得嘅喎，呢度做唔到嘢嘅喎。佢話我又驚賊，又驚呢樣，又驚嗰樣。佢話咧咩講啊？佢話咧你喺種嘅咧冇種嘅地方要收嚇，冇生嘅地方要聚斂，真係好困難嘅地方。咁困難啊！唔好搞我啦，都係就將呢啲擺喺櫃桶裏邊收埋佢算啦。主人幾時翻嚟咪成包攞翻出嚟俾佢咪得咯？成包嘅原封不動，從來冇攞過嚟做投資。放落去呢度，我唔知有幾多人買咗呢啲試過嚟種，定個個攞嚟食咗就算數。而家 Queenie 喺度你就問下 Queenie 喺邊度買㗎？你估幾多人買翻嚟會種㗎啦？原來咧，才幹擺喺度唔用係會過時，才幹擺喺度唔用，第日主人翻嚟嘅時候會話：某某某啊，我俾咗你才幹咧點啊？我喺櫃桶攞翻出嚟，主啊，你知啦，種落去好危險噶嘛，係咪？我俾翻你啦，原封不動啊，冇開過添，原封不動俾翻你嘅。主人話：你呢個又懶嘅，佢聖經點講啊？佢話你呢個又懶又惡嘅僕人喎，唔單止懶啊，英文叫做 you wicked， 你係好惡啊，又懶又惡嘅僕人。原來主人咧將呢啲咁嘅才幹俾咗我哋咧，唔係諗住我哋會擺喺呢度封好佢，擺喺櫃桶裏邊，或者包好佢擺喺雪櫃裏邊雪藏佢。主人翻嚟嘅時候攞翻出嚟俾佢。主人會 expect 我哋咧，佢要我哋攞啲才幹出去用。今日見到我嘅呢啲老師咧，就係佢哋喺整個嘅教會嘅裏邊，基督徒嘅裏邊咧，佢哋係最後嘅，因為喺神學院做嘢，好少人認識佢哋。但係佢哋嘅工作咧，亦都係最深，因為佢係訓練一班神學生出嚟，將來做傳道人、做牧者、教會同工，係跨越整個教會。整個教會向前行得好與唔好咧，其實係決定於教會嘅同工、教會嘅leaders， 唔關下面啲人事嘅，係上面呢班人。上面呢班人好，下邊就會好；上面呢班人唔好，下邊就會唔好啊！你唔可以上邊好，下邊唔好啊！唔可以上邊唔好，下邊好，係冇呢件事嘅。只有上面好，下邊唔好，要將下邊嘅唔好變成好。呢一班嘅老師，佢哋係成個教會嗰裏邊係最隱藏嘅地方，因為識嘅人唔多嘅。佢喺教會嘅最後邊，亦都係最前邊。因為神學院其實神學嚟講係整個我哋嘅思維嚟講係一個好重要。今日我哋相信嘅，我哋嘅相信，我哋對神嘅一個相信睇法，而帶出我哋嘅去行為，而帶出個果效。最開始嗰個係我哋對上帝嘅認識 theology， 我哋點樣認識神呢？神係點樣樣嘅呢？因為呢一樣嘢呢，而顯出今日嘅唔同嘅基督徒嘅唔同嘅manifestation 啦，反映出嚟嘅。所以咧，呢一班嘅老師或者係讀神學研究嗰班人咧，佢哋既係最前嘅，亦都係最後嘅，最高嘅亦都係最深嘅。我睇到嘅就係話咧，今日同阿 Derek 傾偈嘅時候，Derek 就話：等我哋試下用呢個方法嚟到帶敬拜啦。咁我其實好開心喎。點解咧 ？Derek 其實咧，佢對電腦啦對敬拜啦，你都好熟噶嘛。即係其實咧，我今日要分享呢段話嘅時候，當 Derek 喺度同佢傾偈嘅時候咧，喺開會之先，
好反映出呢一句嘅話。其實每個人咧都有唔同嘅領域係你嘅強項嚟嘅。你叫我做呢啲我都識，我識呢啲。你叫我再做多啲咧，我一係就冇咁嘅能力，一係就冇咁嘅，唔係我個心落唔到去嗰個位，因為我可能係做緊其他嘢。咁但係 Derek 就好快，噼哩啪啦就搞掂，同埋諗到方法。我睇到話咧，凡有嘅就要再加俾佢。第29節，因為凡有的還要加給他，叫他有餘。如果冇嘅話咧，連佢有嘅都要奪過來，把呢啲冇用嘅僕人奪過來咧，俾咗有嗰啲，俾最多嗰啲，甚至要將嗰啲冇用嘅僕人咧掉咗喺外邊黑暗裏邊，喺嗰個裏邊咧，必要哀哭切齒。咁個上帝係俾咗呢一個咁嘅才幹俾我，我係好擔心，或者我係好懶啊。聖經講話咧，你一係就好惡毒，一係就好懶，而將佢擺喺櫃桶底嘅話咧，上帝話其實我會嚟啦，將你呢班咁有嘅咧都會攞走去，然後交俾咧已經有10包嘅人，等我有11包。呢點咧？上帝俾我1包，俾佢2包，俾佢5包，5包嘅有10包，2包變咗4包。上帝會將我呢1包僅有嘅咧去攞走去，原來交俾嗰10包，等佢有11包。但係整個嘅整個嘅比喻仲未完嘅喎。30節，佢會將呢個冇用嘅僕人咧吊喺外邊黑暗嘅裏邊，喺嗰度咧必要哀哭切齒了。我記得嗰次同阿 Dr. Lim 林牧師傾偈嘅時候咧，就話咧，上帝對於我哋每個人咧喺教會裏邊都有唔同嘅角色，有啲做呢啲，有啲做嗰啲，有啲咧坐喺度就得㗎啦。但係當讀到呢節嘅時候咧，坐喺度就得嘅，唔係永遠。可能啱啱嚟到信主，你就可能坐喺度，1年坐喺度，2年坐喺度，唔通10年都仲係坐喺度咩都唔做咩？如果10年都坐喺度咩都唔做嘅時候咧，就好似今日頭先我所講過嘅呢個枝子咧，係約翰福音嘅15章咧，呢個枝子好似係枯乾啊，會掉喺出邊咧，然後枯乾之後啲人執起之後當柴燒咗佢。而第30節咧，聖經耶穌咁講，要將呢個冇用嘅僕人咧吊喺外邊黑暗裏邊，喺嗰個裏邊佢必要哀哭切齒了。當然啦，好多人對呢個哀哭切齒有唔同嘅講法，但係假如呢個哀哭切齒係代表係因為你根本就冇做過任何嘢，而根本咧原來你都唔喺耶穌基督嘅裏邊。我可以諗到，假如呢個樹葉咧喺呢一棵個辣木樹上邊嘅話咧，你一定會成長嘅，佢唔會唔成長㗎。如果唔係話我喺呢個上邊，我不嬲都喺呢個上邊啊，但係從來冇成長過嘅話咧，個問題就係你到底係咪仲喺呢棵子嘅上邊咯？耶穌話咧：我係真葡萄樹，我係葡萄樹，你哋係枝子，常在我裏邊嘅，我常在你裏邊。呢個人就要多結果子。咩人冇結果子咧？就係啲人離開咗我，你就咩都做唔到。佢話咧，如果啲人唔喺我裏邊，第6節就好似枝子掉在外邊枯乾，人拾起來，丟在或者扔在火裏邊燒啦。下個禮拜我哋要翻嚟睇第7節啦，如果可以嘅話，你們若常在我裏邊，我啲話又常在你們裏邊嘅話咧，呢句話希望下個禮拜我哋翻嚟睇。我喺度睇嘅時候咧，就係一棵枝子嘅時候，上個禮拜我哋講到，無論你幾靚都好，你覺得你幾靚都好，只要你將佢喺呢棵葡萄樹掹咗出嚟嘅時候，就係死亡嗰一刻。今個禮拜我哋再睇嘅時候，假如我係呢個枝子嘅時候，我應該會係有成長嘅喎，我唔應該咩都冇做嘅喎，唔應該冇葉喎，唔應該唔結果子嘅喎。如果咩都冇嘅時候咧，呢個我哋講話，佢話聖經講嘅約翰福音前面1到4節嗰度，耶穌話：我嘅父係呢個 gardener，我嘅父係呢個園子裏邊嘅嗰個執樹嗰個人。佢話咧，凡係唔好嗰啲咧，佢就會剪咗佢。將呢棵樹咧整得佢乾乾淨淨，然後等佢多結果子。求主帶領我哋，佢話如果唔係呢個冇用嘅僕人咧，會掉喺外邊，喺嗰個外邊嗰度咧，佢必要哀哭切齒了。假如我哋相信嘅話咧，其實耶穌基督講過好幾次哀哭切齒了。就好似睇翻呢個馬太福音嘅25章1到15節嗰度咧，佢就講到話咧，
呢啲咁嘅人咧，童女咧係唔預備好啊，所以咧就要將佢掉出去，等佢哋喺外邊咧都係哀哭切齒嘅。佢帶領我哋啦，咁我哋做個基督徒嘅時候咧，唔好淨係坐喺度，唔好做一個坐喺度嘅基督徒，同埋做一個咧係有生命嘅基督徒，讓我哋嘅生命咧好似呢棵葡萄樹咁，係結滿我哋嘅果子嘅。我哋有個低頭禱告時間，主，我哋多謝你，今日咧嚟到帶領我哋去再思想神你自己嘅話語。主啊，你話一粒麥子如果咁落喺地裏邊死咗，其實係冇用。一粒麥子唔落喺地裏邊係冇用。如果我哋嘅能力係唔擺喺主嘅上面所用嘅話咧，係冇用嘅。當主人翻嚟嘅時候，會話我哋呢個又惡又懶嘅僕人。主啊，假如你俾我哋嘅恩賜，俾我哋嘅能力唔好地使用，主話我就會將佢攞走去，俾嗰啲做得好嘅人。假如今日我哋做得好嘅話咧，佢就會再加給俾我哋。主嘅教會喺面前咧，有好多嘅空間要做好多嘅嘢。整個教會嚟講，都係啱啱嘅成長嘅期間，同埋咧，我哋嗰個園子本來好似淨係香港一個小小嘅地方，而家我哋嘅園子咧，我哋果園咧去到好大，由香港啦、中國啦、新加坡、馬來西亞啦、台灣啦，我哋而家諗住過去日本，仲會咧過去以色列、土耳其同埋伊朗，仲要再將來咧。再杜拜，仲會去英國、法國、德國。主啊，呢啲話你傻嘅咩？但係主啊，喺主你裏邊會有難成嘅事。就好似今日Derek 帶我哋嚟到去讚敬拜嗰首歌。主啊，我哋咧要做冇諗過做嘅嘢，要睇咧冇諗過睇到嘅嘢，要去行我哋冇諗過行過嘅路。我哋要去諗做咧，直情諗都冇諗過嘅事情。主啊，求你帶領我哋，俾我哋一個順服嘅心，知道咧，讓我哋喺主嘅裏邊去嚟到放低自己，咁主咧就可以使用我哋。人若咧遠離呢個卑賤嘅事，就必成為貴重嘅器皿，合乎主用。求主帶領我哋，使用我哋，嚟到眾弟兄姊妹禱告。Derek 啦，求你帶領佢，讓佢咧知道點樣去處理自己國旗嘅問題，讓佢成為一個合乎主用嚟使用嘅器皿，讓佢成為一個咧。捉人，即係捉，好似一個捉人嘅漁夫一樣 ，a fisherman of men， 得人如得魚一樣嘅僕人。帶領佢啦，佢咧俾佢有智慧，知道點樣可以帶好教會嘅敬拜啦，點樣可以做好教會要網絡上面要做嘅嘢啦，俾佢家庭咧係有融洽嘅事業做嘢咧，神啊，凡他所作的盡都順利。你都帶領住阿 Vincent 弟兄啦，喺台灣工作上係有唔同嘅難處，但係主你咧賜俾佢能力同智慧，多謝你醫治好佢嘅腰啦，求主繼續帶領佢完全嘅康復，帶領佢去工作，帶領佢做一份適合佢嘅工作，同埋咧同 Maggie 兩位咧能夠好好嘅生活，亦都喺嗰邊咧能夠去作主嘅工作，帶領住我哋教會啦，香港嘅Queenie 啦。Cody 啦 ，Sally， 青青欣、思思我同慧芳，帶領我哋喺香港喺新加坡嘅點樣去嚟到向前嘅工作，如果將人加入到我哋教會嘅裏邊，喺呢個唔同嘅地方，都將人帶到我哋嘅呢個網絡嘅教會嘅裏邊。主要你更加係為到嗰啲失喪嘅基督徒禱告，曾經認識你嘅，今日已經唔認識你嘅禱告，求主咧嚟到去將佢帶翻去教會。將有一部分帶翻嚟我哋教會，但應該好大部分要去翻其他嘅教會。主啊，只有你知道，求主憐憫帶領我哋，都將呢個禮拜大家要做嘅嘢交喺主嘅手中，工作啦、學習啦。Samuel 今日晏晝有呢個比賽，求你俾佢哋學校有一個好嘅團體嘅精神，可以好好嘅享受呢個比賽。亦都將我禮拜四嘅希伯來文嘅小冊交喺主嘅手中，求主幫助我好好嘅預備。帶住 Queenie 啦，身體要好起嚟；帶住 Cody 啦，祝福佢嘅家庭，祝福住阿雲啦、阿姚哥啦、阿替啦，多謝你。禱告佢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名而祈求，阿們。阿們。感謝你，感謝主啱啱好。
阿 Derek 有啲咩分享有冇啊？啊，有冇咩分享？誒 Doc 其實仲喺度啊，感謝主喎。嗯我以為你走咗添，嗯你要翻學翻工噶咯喎，係咪？嗯。好啊。